Hello， 我係咕嚕，今日同你哋推介一間店係喜片炭佬雞煲。店呢就喺芳村附近地鐵西朗站，大概行500米左右就可以揾到啦。過嚟嘅時候呢，係落班時候，人流量都非常之大。線啊，坐到盡頭西朗站就可以到噶啦。出到嚟呢，呢度啲環境明顯跟珠江新城有啲區別啊，冇咩快節奏，全部人都行路慢悠悠嘅感覺。嗱，今日推薦嘅就係呢間店精湛炭佬雞煲啊。點解推薦呢間店？因為佢為數唔多，真係攞炭燒嘅店。而雞肉呢，就係採用咗新鮮嘅清遠雞。菜單方面呢，就豐儉由人啦，講唔上話十分平，但係都唔會話好貴，100零蚊一隻雞到200-300蚊一隻雞都有，就睇下你中意食邊個雞嘅品種啦。我點嘅呢係138蚊嘅清遠雞品種。老港打雞煲啊，點少得薑蓉呢？等我調翻個我靈魂蘸料先，我加少少薑蓉，加少少蒜蓉，跟住加啲咁多辣椒，再加少少沙薑調味。我覺得呢一個蘸料係我自己好中意嘅。嗱，呢間店呢係真係攞藥材自己調個湯底嘅，唔係攞啲咩預製湯料嘅，所以你哋可以放心。藥材擺得整整齊齊啦，當然啦，除咗5支葡萄味之外呢，仲有無花果等等石楝呢啲咁嘅品種可以選擇嘅。明當嘅廚房師傅片雞嗰陣時咧，你都係清晰睇得見嘅。有啲朋友仔中意食蟲草雞嘅，你可以加多10蚊，但係我哋呢就直接要起片雞，足足上咗6碟啊！雞骨呢、雞翼呢係另外上嘅。雞架、雞骨、雞頭呢已經喺個湯底入邊呢，起片雞呢喺個煲入邊大概滾10到16秒呢就可以食噶啦。哇！你睇個湯底係咪好滋補嘅感覺呢？配埋啲雞真係未上台已經聞到濃濃嘅香味啊！點解我哋中意食清遠雞？因為佢呢皮薄得嚟且唔肥啊！入口嘅時候呢，雞皮仲係爽脆，但係肉呢就係嫩滑嘅。再蘸一蘸我中意食嘅沙薑薑蓉靈魂蘸料，真係啖啖都食得出雞肉本身嘅香味啊！雞肉呢切得稍微有少少碎啊，因為我哋點呢就係細雞，如果你點啲200-300蚊嘅大雞呢，可能嗰啲肉起片嘅時候就唔會咁碎啦。唔知點解呢，我覺得炭佬煲出嚟個雞呢特別好食噶，雞肉嘅口感呢，佢有層次感啊，入邊呢帶少少嘅5支葡萄同埋紅棗、茯苓呢啲原生嘅藥材味。其實喺廣東呢啲咁濕熱嘅天氣入邊呢，食完呢煲雞再飲埋啖湯呢，成個人呢覺得好滋補嘅。啖湯呢真係清甜溫潤啊，完全冇啲工業調料包嗰啲味啊。如果你真係想食真材實料嘅呢種5支葡萄煲呢，我都建議你過嚟試下嘅。其實我覺得啖湯呢仲驚豔過啲雞啊！佢雞翼部分呢就做咗炸雞翼，我唔知佢點解咁做啦，係咪想攞嚟俾我哋送酒呢？於是呢，我哋就當場點咗啲紅酒，有酒有肉，今日又係愉快嘅一天啦！如果你都中意食呢啲雞煲嘅話，記得過嚟呢度打卡啦〜